呢個遊戲點玩呢？好簡單，每局會有4位參賽者一齊玩，每位手上都會拎住一個特別嘅毛公仔，公仔上面裝有感應器，你只需要將個公仔向左或者向右擺動，就好似揸緊軚盤揸車一樣，就可以控制你嘅遊戲角色左右移動啦。遊戲目標就係要鬥高分，食到一條魚就可以加1分。如果食到特別嘅扶輪社金幣，更加可以加2分。完成比賽之後，大會就會統計所有參賽者嘅分數，最高分嘅頭16強就可以晉級進入決賽。遊戲就即將開始啦！現場會有工作人員為大家安排同協助，祝各位老友記玩得開心，贏到高分。好，各位大家好，各位嘉賓，各位親愛嘅兄弟姊妹，我今日真係好高興可以嚟到呢度，上嚟先。我今日真係好高興見到大家咁多兄弟姊妹喺度。我今年可以講得係倚老賣老，好唔好？今年92歲，我真係好高興。最值得高興嘅咧係3高冇我份，我1粒藥丸都唔使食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咧可以做多啲運動，食少啲咁多嘢，唔好太飽。最緊要嘅咧就係大家一定要開心，呢樣嘢就係對身體真係好好嘅。我嘅本人咧就係呢三個嘢咧就係我嘅健康嘅產品，我乜嘢都補品唔使食嘅，係嘛？其實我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就真係有啲感觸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喺配音界咧，大家會唔會我即係嫌我長氣啲啊？我可以講少少咧，好唔好？呢個我哋個科技咧，真係一日進步過一日。我喺70、80年代嗰陣時配音咧，我係剪膠片配嘅，你哋可能唔知㗎啦，35mm 嘅膠片配，搞到我剪嗰啲膠片咧就係用呢個硫磺做嘅，搞到我啲手指咧冚唪唥冇咗手指毛㗎啦，我而家手指毛只係得鼻指有嘅啫。好啦，咁喺嗰個時候咧，我哋配音咧就係冇聲嘅，就係剪膠片，就睇住個畫面嚟配，就即係全部係記憶嘅。咁啊，第二個階段咧就係喺20年代咧，就係2002年就開始有數碼啦。呢個數碼咧就比較進步咯喎。咁啊，以前我哋膠片配膠片咧，一條膠片配到最 last 嗰一句對白，如果係 NG 嘅話咧，就又要從頭嚟過。咁啊，而家你呢個進步到呢個數碼時代咧，就唔使啦。NG 你喺邊度 NG 喺中間 NG 好啊，早晨，咁你可以 N 一句早晨落去。呢個係第二個時代。第三個時代咧就係而家呢個時代啦，25年之後啦，真係犀利啦。我哋而家咧根本咧就配音咧就可以覺得話咧，除咗喺現場配音之外，有啲喺外地嘅翻唔到嚟配音嘅，佢只係好似頭先我講嘢咁啊，就講嗰句對白就可以完全咧就淹咗入去個畫面嗰度嘅。所以呢個3個我就解釋下呢個我哋配音嘅科技嘅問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唔好嫌我長氣咧，咁就係講到呢度啦。最後我都係恭祝大家咁多個嘉賓身體健康，永遠冇病痛。